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要介紹一啲3月21號爆旋陀螺日嘅一啲新資訊啦。咁你哋一定會覺得好奇，點解我嚟咗呢一個嘅 Brave Red Cafe 嘅網站呢？因為佢有一啲嘅新陀螺係日本限定，不過我都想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度首先其實都見到有呢個好得意皇帝格仔餅啊，帝王霸權嘅格仔餅真係好得意，好似成隻陀螺。然後呢個飲品又係嚟自個漩渦嘅歌嗰度去製作出嚟，咁有啲立牌啦，係嚟自首歌嘅一啲圖片嘅。咁最主要呢個 Brave Red Bar 呢，首先呢，我哋可以見到佢更新咗啲菜式啦，例如我哋有呢個嘅豬鷹嘅一個類似薯蓉東西啊。然後有啲新嘅紀念品啊，一個呢個獅王嘅新嘢食啊，最出名咧、最受關注、最想食嘅就一定係呢個紅修意大利粉啦。紅修喺第一季嘅爆裂世代第一季嘅時候咧，都曾經煮過幾多次嘅意粉俾霸斗佢哋食，咁霸斗佢哋都讚口不絕。咁仲有呢個嘅豐建料嘅炸豬扒蓋飯都 OK 好味，不過我覺得應該都不及呢個 spaghetti 咁好味咯。咁亦都仲有個得意嘅七色彩嘅雪糕杯，就有雪糕啦，有啲 cream 啦，仲有啲唔同顏色嘅啫喱豆類似。然後咧，喺呢個 Brave Red Bar 度有得發售嘅係一個限定嘅新商品，就係我哋嘅粉紅蠍子喺4月25號有得發售嘅，咁我哋就去睇下啦。佢冇得睇原來，佢係0702 set 啦，咁佢個金屬塗層就係洋紅色。咁咧，除咗喺 Brave Red Bar 之後有得賣之外咧，我哋未來亦都可以睇到佢係會喺我哋嘅 App 度更新嘅，有少少類似我哋嘅長毛象啦嚇。咁我哋接住就會睇紅天馬。咁嚟到呢個 app 嗰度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個資訊，咁見到一個係3月21號嘅爆旋陀螺 X 應用程式香港區公告。咁撳落去就係見到我哋嘅3月23號，亦即係我拍片嘅明天就可以有呢個嘅 UX00 長空天馬370A 紅色版本，雖然係個紅色打錯字。哇，正啊！得個加重版紅天馬平民化，終於喺我哋嘅香港度出現啦，真係好鬼開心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冇估錯，應該係喺我哋嘅稀有陀螺對戰嘅爆裂勝利度，即係呢度嘅黑魔度有機會未必冇咗，就係擊爆勝利就有機會獲得紅天馬啦。咁我唔知呢個黑魔度喺咪度啦。咁頭先都有提到黑魔度其實同除毛象都係講多次係一樣嘅，佢哋都係由 Brave Red Bar 嗰度本身有得賣，去到我哋嘅網上應用程式。不過個人就覺得長毛象同紅天馬比較有用，呢個唔可以話佢冇用嘅。不過個上蓋就冇乜用咯。咁佢哋呢啲陀螺有咩好處咧？咁蠍子就係個面夠重啦。紅天馬個面就係超級有用啦，咁黑魔道就係455同 LO 可以有用啦。咁長毛象最中意嘅就係衣底，因為衣底真係好限量。咁我哋依家再睇下賣其他商品。咁其實我哋官方呢度都睇到一個紅蠍子嘅喺度，然後我哋嘅3月28號有呢個嘅紅修嘅暴風巨神發售，咁佢個配置係270M。咁我哋睇下啲零件詳情啦。咁佢係可以喺中間用佢嘅尖部分防守，同埋橡膠去加速攻擊。咁呢個嘅 M 底我都預咗㗎啦，因為佢係第一個又有橡膠又有塑膠融合嘅素材啦。咁然後個面就塊鐵幾大嘅，我預計應該都有天帝武神咁重咯，或者唔止添。270就真係冇用，不過呢個 M 咧都其實冇乜用嘅，就係咁咯。然後仲有個發射器，咁就
呢個爆裂世代玩家必定要收。同埋我想講呢，佢哋爆裂世代上次個天地武神就係260，今個就係270啦。咁之後蠍子我睇埋啲詳情先咯。蠍子佢係可以有呢個變形嘅機關啦，咁係仲有呢個黑色底加透明嘅上面，咁就真係好靚，似士多啤梨。咁最尾今次嘅重磅消息就係將會同我哋嘅新世紀福音戰士合作啊！呢個係 B4 Limit 㗎，雖然不過呢係真係好盛大嘅合作啊！大家都估唔到，所謂同人氣動漫合作嘅就係我哋嘅新世紀戰士福音家族啊！咁我哋首先呢就睇啲零件詳情啦。咁我哋有0號機嘅，咁0號機呢，官方好用心啊！佢今次嘅0號機嘅固鎖係070啦，1號機嘅固鎖係170啦，2號機嘅固鎖係270啦。咁呢個嘅軸心係 E， 1號0號嘅軸心係 E， 1號嘅軸心係 V， 2號嘅軸心係 A， 就可以組成 EVA 同埋012。呢個真係好聰明啊！官方。有零件詳情，哇！呢個呢 model 還呢個 CX model 呢，真係好鬼死靚咯，俾佢搞到。佢個橙色同埋之前啱啱介紹個黑色呢，呢個橙色係 shop 好多靚好多。咁 B 就純白色啦，就之前其實都出過類似，只不過係白色閃粉加透明啫。然後070就啱啱蠍子講過啦，而且070其實之前都冇乜點復刻嘅，咁就叫好啲啦，可以買。然後 E 軸心啦，E 軸心有咩好呢？佢呢今次呢係真係超級平民版發售啊！係啊，只要你去到多個日本會場你買咗呢，咁你就有 E 底噶啦，你唔使抽啦，你唔使網上 app 抽啦，你亦都唔使盲盒抽啦，真係好正。然後個發射器呢，哇！首先要抵讚嘅官方就係佢係除拉條嚟㗎正。然後呢，第二個佢個發射呢係印有一啲嘅 logo， 真係好 sharp 好型好搶眼。你呢個比賽呢，哇！對手都呢個咩嚟㗎？然後第二個就係呢個我哋嘅 EVA 1號機初號機，咁佢係勇氣啦，喂真係好型仔！勇氣呢，之前試過黑色啦，不過仲未出嘅。然後今次我真係覺得佢加咗個圖陣好勁好勁好勁，配上呢，佢都個 A 呢係深綠色，完全係 EVA 嘅配色嚟嘅。然後170呢，就唔知點解佢加咗個橙色落去啦，或者可能覺得 shop 啩。然後 V 底就普普通通啦，都出過幾次啦。咁然後發射器呢，佢係印咗呢個新世紀福音戰士嘅 logo 上去，又係紅色嘅長拉條，你又可以收集下啲長拉條啦。然後呢，其實一盒呢，因為有3隻陀螺噶嘛，3隻陀螺就可以拎去比賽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第3隻到到，我先介紹咗，唉，連埋呢一個嘅收納盒㗎，呢個套裝真係好正，係俾新世紀福音戰士嘅迷去購買。然後佢呢個係首先呢個勇氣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魔法師啦。你可能諗佢下一個係惡魔，但係封建鳥會覺得好傷心，因為佢唔係惡魔，佢個御三家咗做我哋嘅妖狐空味。咁就有呢個 T 啦，咁呢個 T 黃色就真係好型。咁 E 又係唔需要抽啦。咁呢個空味嘅戰輪我覺得係靚嘅，因為空味呢，佢其實復刻過咁多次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紅色係真係有一種火焰嘅感覺，係會震驚對手。然後270呢，就係唔知點解加咗個白色上去，有啲唔係咁襯咯，不過 OK 嘅。咁然後個 A 就冇乜嘢咯。同埋講起呢個 A 底呢，我又有啲嘢同大家講嘅。嚟緊我哋爆旋陀螺 X 4月有一個比賽，咁呢喺呢個香港屯門度舉行嘅。咁多位陀螺 fans 記住一定要去呢個比賽，因為有限定嘅蒼龍爆引、涉谷爆引，去喺會場度購買嘅，真係好正咯！原本你空運過嚟都400幾500蚊，之前仲係要停咗一排嘅添，而家香港有得買，肯定搶手到不得了先，人人都一定要買。咁好，今集內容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同埋依家頻道係終於1週年啦，拜拜。